裝修好成個月都仲係冇台食飯，仲有咁多箱未拆，等我幫下你啦。呢個單位係咪似曾相識呢？冇錯，其實呢個 case 我哋早前已經上載咗員工片噶啦。不過因為呢一個關係，唔使影過程同員工啦，直接影入住情況得㗎啦。所以我哋決定返嚟。同時間亦都係因為屋主呢一句說話，煥然一新嘅感覺咯。而家好驚將呢度整亂咯，真係要諗下。明白嘅，正所謂萬事起頭難，新居入伙個個屋主都要執屋，唔通個個屋主都識執屋咩？所以最後我揾咗我嘅偶像過嚟幫手，做櫃桶嘅間隔嚟分類啲文具，我哋可以即係 upcycle 嗰啲嘢啦。咦？呢個咪 Jeremy？係啊，我都中意聽佢啲歌噶。不過今次我係邀請咗企佢隔籬我嘅整理師偶像阿橙啊。今集佢就同佢嘅好拍檔 Anson 一齊上嚟幫屋主 Tiffany 拆箱，仲會分享新屋收納 tips， 記得睇到尾啊！係啊，我哋再揾阿昌師傅再裝埋其他嘢嗰啲，應該 clear 到。你知唔知邊個昌師傅啊？你知啊？知啊，住屯門啊嘛。我有睇啊，行路翻工係每個人嘅夢想啊。係，我打開啲櫃睇。好啊，其實我哋呢個整理師去到單位第一樣要做嘅嘢就係觀察同埋聆聽。呢個我就買咗個推攞嚟專擺天星嗰啲，係幾好啊呢個。跟住嗰個梯之後有座梯咧，就會擺隔離。呢兩個我真係唔知點擺。我有好多琴譜，可能係擺嗰度喎。我會冇預咗擺琴譜。冇㗎，因為係啊，我突然間執嘢，因為我張凳換咗。因為嗰個唔闊度。係啦，我仲有啲未搬晒嚟。因為咧最初構思咧成組地櫃係放你老公啲濕皮紋㗎。哦，咁呢架了解完之後就到發問問題嘅時間。咁但係嗰啲你老公係會攞落，而家都用緊㗎嘛？係暫時擺喺上面，即係最頂嗰層嘅嘢咧。其實佢係咪一次過用咁多又唔係，但係呢啲全部外國買嘅，佢好中意 stock 好多嘅。明明設計嗰陣就係因為知道佢老公會儲存好多呢啲嘅濕皮紋，所以先設計隻咁長嘅地櫃俾佢收埋啲嘢。依家擺濕皮紋嘅位放咗琴譜，濕皮紋就擺喺玻璃櫃入面，真係唔想亂都難咯。我覺得就唔係太貴，如果唔係好靚嘅嘢，唔使咁着。即係呢啲好似係如果係可以揾啲兜，即係你如果係白色，咁就白。大家留唔留意到我係咁望住佢哋傾緊乜呢？因為我發現原來屋主完全忘記咗我哋低溫嘅設計啊！你擺啲嘢靚，你開燈先靚噶嘛。你擺啲嘢唔靚就唔好開燈。所以而家唔開燈係唔好開燈好啲啦，而家。真係擺 container 都冇辦法啦，裝修完先嚟改個 beef， 希望阿橙可以幫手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呢個闊，你買個闊都得啊？15，買呢個。咁會唔會順便攞嚟擺晒我其他文件咧？哦，咁喂，你冇太貪心啊！呢個擺琴譜嗎？我啲琴譜會越嚟越多，都要閣下買，閣下可以買幾個？轉一轉身過嚟睇埋飯廳位置啊！呢個即係攞嚟測啲iPad 啊、iPhone 啊，跟住阿橙見到飯廳呢個位啲電線咁亂，佢終於忍唔住問啦。你唔係幫佢解決咗嗰個叉電問題嘅咩？其實喺設計過程 ，Tiffany 都認同喺廳嗰度集中充電唔係必須㗎。所以呢，裝修後其實每個房間都有自己充電位置㗎。可能因為都成半年前傾好㗎啦，我發現佢完全唔記得晒咯。我嚟跟屋主入埋睡房睇下。咁樣樣啫。我個 problem 係我 reach out 到嘅位都已經俾人霸晒啦。例如嗰啲上面呢啲，咁我一定要企上去拎個擺嘢嘅。但係你嗰啲係成日攞嚟用。呢啲唔係成日攞嚟擺，但其實呢個低位本身係設計好咗俾 Tiffany 用㗎，不過爭輸咗就冇辦法啦。係上面嗰兩個嗱，我都係要攞梯拎嘢㗎嘛。係啦。哦，咁一個櫃一定係有啲方便或者一啲唔方便嘅係位啦咁所以你就要分邊啲係常用，邊啲唔常用。係啦，咁你唔常用嗰啲過櫃衫啊、被啊，你咪擺上面咯。咁但係可以即係如果係有啲收納嘅籃咧，你望落係會靚啲嘅。而家你呢度係炒埋列咁樣。係啊。3個櫃放咗第3啊。
首飾啊嗰啲啊，呢個金條。呢個唔係我嘅呢個金條我要自己唔得，我要自己裝翻個啊，一個唔夠哦啊。係咩？哦，即係指紋鎖嚟嘅。係啊，如果有昌哥嘅 fans 睇緊呢條片嘅話，麻煩幫手叫佢過嚟睇一睇條片，呢個位仲加唔加到鎖啊？咁樣。咁嗰個揭蓋係咩嚟啊？又係我臨時執着㗎，琴晚先，我啲化妝品啊，咩食嗰啲咁啊。好啦，好彩，終於係有一樣嘢係我嘅原意啦。呢個位我係諗住我嚟化妝嘅。呢一個 project 令我學到一樣嘢，想改變一個人嘅習慣，其實唔可以單單靠硬件嘅。如果我要繼續喺呢個行業發展嘅話，可能要走去學埋心理學啊。不過唔緊要，啲收納問題好似傾極都傾唔完咁，我試下打完場先。我哋今日嘅目的係種個種子喺 Tiffany 個頭裏面嘛。唔係㗎，通常都係即係譬如呢個係啊，把個床單係，跟住唔做。跟住我哋今日完咗之後，一個月我再上嚟揾你，我想嚟拜你。俾啲目標我。好啦，阿橙要問嘅問題都差唔多問晒啦。好啦，咁我哋出發啦。我哋醫完個肚，再去問 Muji 揾收納箱。要睇翻屋主個喜好啦，半透明嘅咪好似啲食嗰啲。係啊，因為就係化妝係嗰兩間嘅已經我哋一返到去就傾究竟有限嘅拍攝時間可以執到邊啲區域，一致通過第一樣挑戰地櫃，究竟可唔可以改變用途放晒啲琴譜呢？好緊張啊！頭先買啲嘢唔知啱唔啱用啦。唔啱條片冇出。我哋信整理師嘅專業，係你頭先度㗎嘛？我哋係度 Anson 度㗎啦，我睇住 Anson 拉尺㗎。咦咁快落正？低啦，低嗰格啦，呢度咁好要高啦，高。跟住 Tiffany 會喺房裏面又攞多盒翻，唔好篤爆我。好，咁又即刻走啦！我哋呢個係頭先。估唔到阿 Jack 開口中 Tiffany 真係喺房攞低一盒 file 出嚟。咁我哋咧都要臨時即係自製下 DIY 下一啲嘅收納嘅。咁我哋有個紙袋啦，咁啱 size 啦。咁其實我哋都可以有啲臨時收納品嘅。咁當然啦，我哋呢個係臨時嘅方法啦。咁即係 Tiffany 係可以去買花啲啱 size，但係而家我就用住嗰下都係。阿橙真係有啲料到啊！隨手都可以接到個箱出嚟。咦？我先睇下 Anson 啊，而家咧就睇下 Anson 攞我係咪一唔一致啊？呢啲係咪就係叫做默契啊？係啊，整理師嘅默契啦，呢個就係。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即係嗰個雖然係臨時，但總算同類型嘅嘢都收納整理好放埋一齊，咁住落之後就唔會亂咁擺啦。好，咁呢個櫃咁深呢，咁我哋通常即係我哋就分成前後排啦。咁前面可以放翻一啲真係最常用嘅嘢啦，例如呢度可能洗衣機相關嘅東西就會放呢度。咁可能後面呢，就真係放一啲好少攞啦，或者唔係好常用嘅東西。咁變咗你煩呢，可能一年煩兩次，一年煩一次嘅啫。咁啊，可以用盡個空間之餘，都符合翻你嗰個生活習慣咁樣。其實好多時全屋嘅細件濕星嘢，就係搞到成間屋都亂晒嘅元兇。所以阿橙同 Anson 都用咗唔少時間嚟做分類，包括考慮使用密度、類型同埋重量等等。揾咩啊？頭先咧，我哋去 Muji 咧係買咗一啲嘅文件嘅盒啦。咁其實咧，佢呢一度咧係有個窿咧，係究竟呢個窿同執屋有乜關係呢？大家見到個窿就已經知道阿橙諗緊乜嘢。係啊，我哋俾 Anson 咧係電線收納嘅專家嚟嘅。我哋之前睇一個報紙都有講過，即係電線收納嘅訪問咁樣。哦，但係佢呢個兩邊大家發唔發現到阿橙喺側邊好嘈、好嘈、好嘈，都影響唔到 Anson 嘅進程啊！設計整幾個
窿俾昌哥鬧到死咁啊，梗係想你喺嗰度擺翻響個櫃入邊。即係差嘅嘢都應該會放喺入邊咯。係啊，擺上台。即係唔收場。嗰啲好雜亂嘅線應該係響而家閃緊燈嗰格裏面，留多啲入面都得。Anson 令我學識咗原來收納電線嘅第一步就係要了解每條線嘅用途同埋所需長度，然後先至再一圈圈咁整理收納。個台面終於出翻嚟啦！太誇張啦喎！呢啲戲，係真心嘅，我信。嗱，你睇下幾感動，你睇個台面。OK，不見天日嘅台面都出翻嚟啦。白色㗎，嗱買咗4個，真係呢一個我嚟。裝修完先改變用途，今次真係唔知係阿橙勁定係 Tiffany 好彩啦！準備裝修嘅你，如果都有玩樂器呢，記得要預留空間俾琴譜啊！同埋呢個 shape 係就翻個琴啊！但係佢張台度寫最叻過嚟做個 model， 坐低睇下我老婆幾靚。好啦，言歸正傳，其實係想揾佢試下，如果有人坐咗喺度練琴，仲入唔入到廁所呢？個頭應該向嗰邊喎，但係影冇問題。係啊，呢邊嘅係啊，得㗎啦。你坐正得㗎啦。其實香港嘅家居啦，好多人相信都係用飯台嚟溫書，跟住可能6點鐘要噓聲收翻晒啲嘢，要食飯咁樣樣啦。咁呢個空間係需要好靈活嘅。咁我哋今次呢個 case 橙，你有冇啲小工具或者嘅 idea 可以同我哋啲觀眾分享一下點樣走鬼呢？係，因為咧張台係好多個活動嘅用途啦，咁所以咧我哋喺即係轉場嘅時候咧要好快走鬼，咁所以咧我哋係可以咧利用一啲嘅收納籃啦，咁就可以譬如我呢個係溫書嘅，咁但係我要食飯啦，咁就可以咧好快咁將啲嘅文具啊、一啲書本啊，可能係一啲嘅平板電腦收起，跟住咧咁如果我哋咧喺個台側跟咧都係有收納空間咧，咁我哋係可以直接擺咗喺度。咁個台咧就即刻可以清咗嘅，係啦。咁或者咧係如果有下一個活動嘅用品咧，其實又可以用唔同嘅籃咧係拎出嚟，又係可以擺喺個台度，咁就會最方便啦。估唔到一個咁少嘅籃可以幫到咁大嘅忙啦。係啦，咁同埋咧，因為我哋呢個係即係都會係外露嘅收納空間啦，即係你冇門啊，你會見到係啲乜嘢，咁所以我哋咧盡量如果唔想咧嗰個視覺噪音太勁啦，即係唔想即係覺得望落好亂咧，咁我哋都會用一啲嘅收納籃幫手。咁如果你個收納籃本身係靚嘅咧，咁其實咧就咁擺出嚟咧，其實已經好靚啦。希望呢個走鬼小貼士可以幫到住家 choice 嘅觀眾啦。好多謝阿橙。7年前，我買咗人生第一本關於收納嘅書，作者就係阿橙，我真係一個小 fans 嚟㗎。遲啲有機會嘅話，再同大家分享一下書入邊嘅收納小心得啊！好啦，你咪細個都睇佢執屋㗎？係啊，我細個就睇你執屋㗎啦。哎呀，我細個都睇你 channel 㗎。真係有緣啊！我哋係啊。